洗腳腳 pat pat， 哎呀，好重啊！下個腳好冇？係嗰隻。輕嘅係啦。喺呢度好冇？慢慢輕嘅。而家。誒，抹晒手先，人抹再。再要啦。要整喺晒面啊，好啊。哎呀，掛住。手，係啦。手，係啊，好掛住。好冇？呢度係啦。個好冇？個係啦。你睇下，B 都瞓覺，人眼瞓啊佢。所以我知道佢哋眼瞓，所以我俾嗰啲佢咯。乖，哎呀，你整得嗰啲木啊嘛，你個頭唔痛㗎咩？傻豬，喺度玩啦！我師傅聲，我要瞓覺啊！哎呀 ，BB 同你沖埋嚟瞓，去嗰啲瞓覺好冇？係啊，師傅聲嘛，唔使驚好冇？係啊，師傅晒，好似好舒服。佢好眼瞓啊嘛。好啦，拜託啲佢乜眼瞓人或者都唔想做啊，好眼瞓佢啦，掛住好冇？嗱，喺上面就瞓覺咯。係啊，呢啲要曬乾淨。媽咪啊，瞓仔，人冇俾呢啲嚟，做乜嘢啊？嗰啲沙盤，要乾淨啲啊！係啊，一定啦。等我 BB 有少少熱㗎，黐線，所以我瞓冷氣咯。係啲啦。你咁樣整佢熱死啊！你乾淨啲，等我睇。啦！邊有啦？好啦，擺喺呢度。可以，唔好擺喺呢度，所以佢喺呢度可以瞓，知道嗎？唔好啦，佢喺水度瞓嘅㗎。冇問題，佢喺呢度，佢仲你唔係有得佢喺呢度瞓嘅。佢喺水都冇問題啦，佢可以嘛。我幫佢㗎。你幫佢，你冇俾佢仲要喺邊啦？快啲而家搬咯。洗手先咯。而家係咪仲係豬豬啊？你隻貓咪都有暈地㗎嘛？搞亂！你做乜你唔好俾佢喺水等佢咧，俾佢蓋咁多水。真係啊！中意啊！中意你話中意，佢要瞓覺嘛，知唔知啊？Just funny，唔使驚啊 ，BB。幫你睇睇。